600零萬可以買到700幾尺嘅3房套房，再加埋工人房嘅屯門屋苑提案。咁我哋而家身處為客飯廳嘅位置啦，咁啊兩邊嘅分廳嚟嘅，咁啊呢邊係飯廳位置啦，係啦，飯廳位空間咧都好十足嘅。咁呢邊咧就係電視廳位。咁其實呢個單位咧最正咧就係一個 L 型嘅曲尺桌窗啊。咁啊前面咧就係一覽無遺嘅海景位置。嗱，出去露台望下啦，景觀都其實十分開揚嘅。啊，咁翻嚟啦，咁其實正常就好似你咁講，呢邊放梳化位置啦，咁呢邊就係飯台位，個洗手間，其實結構就保持都好新淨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樓盤大家都好多人都知，就係話佢個發展商咧已經離咗場㗎啦。咁其實而家俾另一間發展公司做接管，咁啊當二手樓咁好似咁賣出嚟嘅。咁啊價錢就經濟實惠啦。嗱，細房嘅呢啲2尺乘2尺床咧係完全擺到位冇乜問題嘅。咁去到主房套房咧，咁啊浴缸仲有企缸，係啦，乾濕分離嘅設計，加埋主人套房，景觀同埋客廳都一樣嘅，海景一覽無遺，對面遠少少會望到東涌嗰邊。係啦，好啦，睇到呢度啦，唔知大家對單位有冇興趣咧？如果有興趣喺評論區話我聽。